Hello，大家好。之前咧同大家介紹咗 Copilot 喺唔同嘅 Word Application 可以做到嘅唔同嘅功能啦。咁我哋咧簡單介紹過 Outlook、Word、Excel 同埋 PowerPoint 都可以做到啲咩啦。咁其實咧喺我哋嘅 Teams 上面咧，免費嘅 Copilot Chat 已經有 AI 嘅功能可以幫到大家平時做嘢噶啦。咁不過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 subscribe 咗 Microsoft 365 Copilot 嘅朋友咧，可以點樣運用 Teams 嘅一啲 AI 功能去完成一啲進階嘅任務。我想先同大家分享下 Copilot 最主要嘅特點先。咁呢坊間雖然有唔同嘅 AI 工具，譬如話有 POE 啦、DeepSeek 啦，又有 Grok 等等啦，但係 Copilot 咧最大嘅特點就係咧佢已經連咗去你哋嘅雲端同埋你用緊嘅 Microsoft Applications， 即係話咧你嘅指令係可以同雲端上嘅 document 去互動嘅。咁我喺 Teams 呢度做個示範啦。譬如話我有份 document 係介紹一啲關於phishing email 嘅防禦嘅，有個 Defender for Office 365嘅一個產品啦。咁亦都我喺預先咧已經整咗呢個 document 噶啦。咁咧我可以喺呢個對話嘅位置打翻 slash， 再輸入翻個 keywords 去揾翻呢一個 document 出嚟先。咁跟住咧我就可以叫佢幫我將呢個 document 咧 translate 去中文。咁咧輸入完成之後咧，再 send 呢個指令出去咧。咁第一陣咧，佢就會幫我完成呢一個工作㗎。咁與此同時咧，我亦都可以咧 attach 兩個唔同嘅 version， 叫佢幫我睇下邊個 version 比較好少少啦。又或者咧，俾啲建議我加啲咩內容去將呢個 document 寫得好啲嘅。而除咗可以運用已經 upload 咗上 cloud 嘅 document 之外咧，因為 Copilot 本身已經 connect 咗去我哋嘅 Outlook 啦、Chat 同埋所有 channel message， 我可以咧直接喺呢個位置咧叫佢幫我搜尋相關嘅內容。例如話我想睇下我嚟緊下個星期有啲咩緊急嘅事項需要處理，又或者某個 project 而家傾到啲咩嘅進度，等我放完假翻嚟可以去跟進翻，亦都可以嘅。咁我咧同樣喺呢度咧輸入指令咧，佢好快咧就可以將啲資料咧顯示俾我睇噶啦。最後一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嘅係 Copilot 仲可以喺 Teams Meeting 入面做我哋嘅 assistant 嘅。以往咧我哋開會嘅時候都需要請一位同事去做 note taker 啦，mark 低翻議會途中所有同事分享過嘅事項，做過任何嘅 decision 等等啦。但我相信大家都明白，人好難所有時間都咁集中，好多時候咧都會 mark 錯嘢，又或者未必所有嘢都 mark 得咁清楚同仔細。而 Copilot 喺呢個層面就幫到手啦。我哋可以喺會議期間，又或者會議結束之後咧，利用 Copilot 叫佢幫我哋整理好晒成個 meeting 嘅 summary 嘅。只需要咧喺 Chat 呢個位置揾翻會議相關嘅對話視窗，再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咧點開 Copilot， 輸入翻 recap 呢個簡單嘅指令。咁咧等佢一陣咧，佢就可以好舉世無遺咁樣列晒所有議會討論過嘅內容啦，成個 topic 啊，分享過啲乜嘢啊等等。我哋仲可以咧喺呢度問佢問題，譬如話有啲咩嘅內容，有啲咩嘅討論嘅議題喺個會議 miss 咗冇做結論呢？又或者喺會議中途咧直接去問佢，俾一啲相關嘅 idea， 我哋去豐富我哋討論等等，絕對幫到手㗎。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先，想知更加多有關 Copilot 嘅資訊咧，可以 scan 我哋右手邊嘅 QR code，或者密切留意住我哋嚟緊嘅分享啦。下次見，拜拜。